咁點解？喂，呢單嘢我諗翻起之前蕭建華，我諗翻起同好似早輪蕭建華單嘢又有咁上下喎，真係即係差唔多又係揸莊嗰啲人類似即係話郭文貴、蕭建華咧，即係唔止佢兩個嘅。一定即係仲有一紮嘅，即係呢一類。我哋呢類咧就叫佢做白手套。係白手套就咧戴個白手套咧就洗嗰啲官二代、富二代嗰啲黑錢，係將佢變成呢個攞嚟走資啊，買外國嘅資產啊咁樣，咁啊變成一啲乾淨嘅資產，咁啊叫做白手套。但係點解郭文貴呢單嘢會搞到咁大爭議咧？係咯，點解要着草？去 CNN cut 唔係即係嗰個 cut 美國之音啊嘛係嘛？美國之音節目突然間 cut 咗啊嘛，呢個比較少有嘅。轟動全球，原本又唔係咁轟動嘅。其實原本咧，美國之音即係訪問完之後，可能冇咗件事啦。佢又唔係中途咧，係開頭有啲人以為係特朗普做嘅，以為特朗普同即係阿習總就特朗普講，喂嗱，你幫我搞掂美國之音，我就幫你搞掂北韓。係即係咧嗱，我哋咁樣睇，但係證明咧就原來唔係啦。唔係哦，你有內幕消息，你有唔係內幕消息，而係的確咧嗱，而家已經炒咗幾個美國之音嘅一啲停職。直情唔係停職啊！直情唔準去，直情揾護衛格去走啊！哦，即刻執包袱，即大包袱，即係揾護衛好似咁唔係停職啦，唔係停職咁簡單㗎啦。係咁咧就連嗰個訪問嗰個叫做龔小霞咧，都一樣係都執埋包袱，停職，執埋包袱。咁其實點解會咁轟動咧？就係其實因為即係一般嚟講咧，我哋都知道會發生啲嘢。但係由一個大陸嘅官員去講咧，就更加有個震撼性，即係100%真嘅。即係郭文貴咧，點解會咁即係嗰個咁轟動咧？嗱，呢個人咧，我哋睇佢做嗰啲之前做嗰啲嘢揾咁多錢咧，第一佢係一個大騙子。係啊，佢啲錢咧，成個中國啲係都係騙子，即係佢咧就即係呃大錢，佢唔係電話騙案，係啦，大錢。哇！你睇佢第二咧，私人飛機啊，佢呃錢嘅過程咧，佢就好厲害嘅。佢同任何人接觸官員咧，全部咧就俾佢錄晒音嘅。啊，咁所以佢咧就遇到咧，第日終有一天咧，自己會衰嘅。係。咁啊就呢啲咁嘅錄音咧，黑材料咧就攞嚟救佢自己命嘅。係。啊。呢啲要好有呢個即係背後成個團隊先做到嘅喎，好似話真係唔要嘅幕後嘅最大佢咧就話背後咧就有一個老常委老領導就即係撐佢嘅，但係佢又冇開名講嗰個係邊個，咁但係都講得呢個常委咧都唔係低級㗎啦，係嘛？有冇咩料報啊？你有啊？冇啊！佢呢度話直情講到佢話，即係唔使講啦，呢啲防彈汽車、Benz、私人飛機，哇！真係窮車極侈。跟住咧就買咗呢個2011年，買咗呢個幾億係嘛？幾億咁樣8億幾啊！8億幾買個豪宅？2011年啊，8億8千萬買入南灣豪宅啊！2011年喎，你唔好。所以香港啲貴價樓啊，咩都係俾佢哋炒起㗎啦。即係郭文貴咧，佢嘅最即係令佢一夜成名嘅咧，嗰一役咧就係佢搞到嗰個北京嗰個盤古大觀。係啊，呢個盤古大觀咧嗱，其實佢做呢個盤古大觀之前咧，佢就應該佢嗰檔生意咧咩開廠啊嗰啲揾唔到錢嘅。咁佢咧就即係同呢個農行可以借到100億，100億喎，唔係100萬喎，100億過嚟發展呢個盤古大觀呢個地盤。其實佢攞呢個地盤咧都好厲害嘅，係開始嘅。即係佢又可以，佢又第一佢要搞掂嗰個北京副市委書記。係咁樣咧就即係你即係喺大陸做生意，你唔搞掂呢啲，你冇辦法攞到呢啲地。咁咧就佢嘅背後咧就同埋啲公安啊、國安咧又行得好近嘅，係即係咁，所以咧佢去農行貸款咧一響朵，喂，我個後台幾勁啊，係江澤民咁樣，即係嗱，你100億，你貸款100億，我當你後台好猛，咁你都要有啲文件證明你間公司啊賺幾多錢啊，有幾多業績啊，交幾多稅啊。
你咁你個呢個地盤嗰個發展計劃啊，嗰個一定報表啊，銀行但係佢全部呢一定咁做啲嘢咧都係全部都係作嘅。但係問題咧，佢即係所有假嘢全部都係假嘢有關政府部門嗰啲文件批文咧，都係全部都係假嘅。你佢間公司根本係冇呢啲業績噶嘛。係咁你連埋嗰啲判頭嗰啲標書啊，嗰個cash flow 嘅流程，全部都係假嘅。所以咧，中國係一個訛騙嘅。咁所以你個農行咧，其實咧，我諗個農行嗰個董事長都知㗎啦，都係有份㗎啦。咁所以咧，嗱呢個農行嘅董事長都衰埋啦，掛冠啦係嘛，100億，咁佢又發展啦，起好啦，咁啊嗰個即係嗰個市委副書記咧就落咗馬，借錢嗰個農行又落咗馬。即係我哋睇咧，郭文貴咧嗰個即係賺錢嘅經過咧，所有咧黐佢嗰啲人咧，全部都落馬嘅喎，全部都拉晒嘅喎，全部都坐監嘅喎。即係幫佢嗰啲國安副部長啊、公安部長乜鬼嘢都全部都拉晒嘅。咦，咁真係有打貪喎，大佬嚇！真係有打貪。你所以佢爆係黃岐山係阿習總嘅左右手噶嘛，最得益即係諗住19大叫佢繼續做噶嘛。雖然你已經過咗7上8落嗰個 criteria，即係個條件都想去做噶嘛。咁點解要咧？就係但係佢好似話佢同佢又唔啱喎。就係專登爆佢料咯。係，所以就係爆佢料咯。咁就其實咧就阿郭文貴咧點解會搞到香港咁轟動咧？其實佢爆咗好多香港嘅料嘅。咁佢話咧就即係大陸嗰啲財閥咧嚟香港，炒貴晒你啲地，海航啦，即係叫做財閥啦，係可能唔止一間，唔止，但係咧就海航集團咧，佢點解咧？佢咧出到個天價，其實佢唔需要咁樣嘅，佢出到個鴨脷洲地22,000蚊一尺地價，樓面價都已經買到。咁樣佢專登2萬幾，即係專登抬高佢。係啦，就算啟德地嗰度嗰兩幅地，佢都係好貴咁樣投咗翻嚟。郭文貴就話咧，其實佢專登咧就係話咧，搞到你啲地價貴嘅時候咧，佢可以控制到你個地價跌你50%就得，跌你50%你仆街入死咯。咪操控香港，操控你咯，操控埋你嘅個經濟啦，即係你嘅地價嘅經濟啦，即係嗱老實講，我成日都講噶啦。大陸啲有錢人咧就住晒你啲靚樓，嗰啲窮人咧就搶晒你公屋，香港人咧就想即係遲啲上大灣咯，因為劏房分分鐘都係嘛，劏房都5000蚊㗎啦，即係越嚟越貴。唔係咁，你呢幾年咧，佢呢幾年咧咁樣呃下咧，佢嗰個即係佢逃離中國前，俾佢就話咧就俾呢個大陸咧充公咗佢1200億嘅資產。哇！1200億，可能幾千億咁啊，唔止喎，拉咗佢嗰啲員工啊、屋企人啊、朋友，總之同佢有關聯嗰啲，拉咗200幾人。係。咁咧，其實佢咧就點解會令到香港咁震撼咧？就係佢亦都爆咗料咧，就話大陸嘅公安同埋國安咧，都喺香港咧有啲地步嘅，即係火炭啊，喺銅鑼灣啊。咁好多地方都有啲自己嘅一個叫安全屋咧，就係夾咗你去咧，就係喺嗰個安全屋嗰度噶啦，佢爆嘅。咁其實呢啲嘢咧，好多人都話要知嘅，但係知得嚟你唔能夠證實到係，即係你都係估噶嘛。你估咗喎，但係而家由佢講咧，即係100%啦。咁即係呢度呼籲啲香港人咧，唔該你醒下啦，真係，即係唔好再好似阿郭文就有一句説話講得好好嘅，佢話咧你哋香港人都唔知道人哋已經入到你間睡房裏邊啦，你都仲係蒙在鼓裏嘅。係啊，佢監聽晒嗰啲即係異見分子。呢個唔出奇。佢其實都唔知㗎啦。佢其實嗱呢個人我就即係當然佢嘅評價就真係即係麻麻啦，咁樣偷下拐騙。但係佢講呢句咧，我就好同意佢講。佢話咧，佢嘲笑香港富二代、富三代都要巴結京官，尋求佢哋嘅庇護。佢點講咧？佢話佢哋實在太可憐，太自私，千億身家，太自私啊！不顧香港人整體利益啊！哇！呢句啱聽喎。佢唔巴結嗰啲大官貴人，佢就冇今日咁嘅即係環境啦。咁啊係，咁但係人哋都已經係富二代、富三代，即係你呢世食唔晒啦。大灣區、粵港澳大灣區係證明9個市加2個區。係。
邊9個市知唔知啊？邊9個市啊？嗱，由即係東邊開始講起啊，嗱，惠州啦，跟住東莞啦、廣州啦、佛山啦、肇慶、江門、中山、珠海、深圳。咁啊，呢個大陸嘅，咁啊加埋香港同埋澳門。哦，咁啊叫大灣區。個名你要聽清楚喎，係粵港澳大灣區，即係廣東省行先。係。香港同澳門就跟住後邊。哦，咁以前都有嘅賣廣告粵港澳陳金鋪嚟嘅啫，周生生係。咁人哋一聽啊，都冇乜新意啊。佢要同你香港另外嗰間周乜乜分開啊嘛，咪加個粵港澳粵港。其實大灣區呢有乜堅力嘅？我就係知話恩平浸呢個溫泉係完全冇堅力，因為話咧嗱。美國有個三藩市灣區，咁啊東京有東京灣區，我哋都有個紐約灣區，咁啊我哋做得好成功，整個香港廣東嘅大灣區。唔係，所以香港人咧就應該積極支持，就搬上去大灣區，係啦，騰出啲空間出嚟，上去住，唔係騰出啲空間出嚟，先決嘅條件嘅。你為咩事要搬上去大灣區住啊？因為你班窮鬼啊嘛，買唔起2-3萬蚊尺嘅樓啊嘛，咁咪死埋喺嗰邊，咪去大灣區咯。嗱，去惠州啊，惠州你知唔知？惠州你知唔知有啲樓咧30零萬嘅咋？哇，咁筍啊！係啊，可以一次性付款。哇 ，OK。不過其實揾笨嘅，以前有珠三角發展，又有長三角發展，近核電廠啊，又有大西北發展。咁大西北而家喺邊？咪喺翻大西北咯。OK， 即係泛珠三角。OK。記得我上次咧訪問下卿姐咧，卿姐話咩？係話咧，如果我哋唔上車咧，即係會對唔住下一代。唔係佢講嘅，係經濟學人講嘅。係啊，佢鋪翻經濟學人講嘅。佢話大灣區發展潛力無限。係冇錯啦，《人民日報》啊，係嘛？切勿唔好錯過呢個歷史性嘅機遇啊！哇，真係。但係其實原來其實好多質疑一樣嘢喎。點啊？係你問佢噶嘛？喂，我哋信唔信得過去先？係啦，最終都係個信問題。機會係永遠喺度嘅。嗱，其實咧機會唔係而家喺度嘅，即係20幾30年前已經喺度噶啦。嗱，逐個講啊，唔係逐個講啲特別啲噶。嗱，講由惠州講起，即係講緊啊20-30年前幾多嘅機會啊！哇，惠州嗰度咧開發幾多，嘅好過癮㗎！佢嗰啲新起啲屋苑咧，嗰啲名咧叫做咩咧？叫太古城。用起名㗎，咩麗港城啊，麗港城美孚新村，真係用啲名佢哋10幾萬嘅啫。OK， 哇，咁咪買到開心。嗰陣時咧就啲香港人咧就一車旅遊巴士呢，一團人買到開心咯，上去買樓嘅。咁而家喺度住得好開心啊！係好開心啊！就變晒爛尾樓啊！嗰陣時係全廣東最多爛尾樓嘅地方就係惠州、淡水啊、澳頭。嗱咁啊，講起惠州咧，惠州有啲特色嘅。係有咩特色咧？治安咧係最差嘅，賊兜。OK，咁啊澳頭咧佢個海邊嚟噶嘛，咁咧就係原來咁唔係嘅，佢嗰啲可以自己請翻啲保安啊咁樣。嗰度走私咧係一個即係最旺盛啦，我哋唔好話強權，最旺盛嘅地方就澳頭。OK， 咁咧嗱，佢嗰度嗰啲個公安局長咧，即係睇新聞咧，2個直白咗啦。公安局長，其實咧啲槍走。你香港人咧上去大灣區發展咧，都唔係而家噶啦，即係20幾年。其實我都唔好明係有乜新意係咯。其實你講幾廿年啦。惠州隔離旅遊啊，東莞，哇，東莞出名啦，犀利啦。聖都啊，中國聖都。呢啲係附帶嘅，係附帶嘅。正經嗰啲咧，即係東莞嗰啲廠咧，即係都世界工廠。係啊，世界工廠。哇，好犀利啊！你又生產嗰啲牛仔褲喺虎門個牛仔褲咧，就哇，真係全國number one 嘅。係咁咧就其他嗰啲生產嗰啲嘢咧，嗰啲廠咧就多到不得。東莞咧就好得意嘅，即係台灣咧就又中意投資東莞嘅。香港嗰啲人咧又係好多投資，即係投資喺東莞近啊嘛，台灣。咁咧就係咁多外商投資咧，咁嗰啲即係娛樂事業啦，唔好話咁樣。娛樂事業咧就係蓬勃到極點嘅。咁你聚咗人喺嗰度就聚咗人就會有。咁咧加上咧有個大佬睇住，嗰個大佬嗰個唔係大佬，嗰個係二佬，係嗰個就係周永康嘅細佬，係就喺度睇住。
睇住嗰啲娛樂事唔係周業，永恒啊嘛，係睇住嗰啲娛樂事業，所以嗰啲娛樂事業咧又係好蓬勃冠住全國。係哇！咁所以咧，地方政府收稅又得，係哇！咁多工廠啲 GDP 又得，但係好似最近好似打咗啦喎，走得七七都冇嗱，娛樂打咗落嚟事業咧就因為拉咗周永康啊嘛，係細佬梗係埋佢啦，係啦打走落嚟啦。咁樣咧就嗰啲其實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中國嘅工資咧，即係廣東省嘅工資咧，就漲得好犀利。係啊，係講緊係漲到2倍3倍嘅。係即係講緊幾年前做唔住。幾年前嗰啲工人，哇500蚊600蚊，係啊， 10年前啊而家過千啦，過千唔係而家2、3千啊，3千幾都請唔到人，3000㗎。而家啲工人嚇扣咗即係食宿咧，就都有2000幾嘅。係包埋食宿啊要。咁咧扣你錢㗎，冇得呢個世界邊有包啦，包埋食宿要俾3000幾。係而家嗰個漲到咁。咁咧，但係咧問題咧，而家咧人工貴咗，係啊加上咧佢而家中國咧其實都好講環保㗎，真係係咪？係啊，咁要你好多嗰啲生產嗰啲工廠要加添嗰啲環保嘅設備啦嚇。係啊係啊。如果你唔整嘅，咁啊台底俾錢就搞掂佢啦。因為如果你安裝就會唔會有啲指定嘅？咁咧呢啲就係經營成本咧就暴漲得好犀利。係啊。咁所以咧嗰啲台灣啊港商咧，哇！而家你而家中國成本咁高，哇！咁啊搬去邊啊？搬去越南、柬埔寨。咁嗰啲廠咁點啊？嗰啲廠下嗰啲空置咯。空置。OK。哇！原來孟加拉講緊仲係幾百蚊一個工人㗎喎，梗係搬過去做啦。我記得2008年咧金融海嘯嗰時咧，10萬間廠倒閉。係每間廠啊200-300人或者100幾200人，你計下個筆數係啊，有幾大筆數？不過所以其實附帶一提，即係而家大陸嗰個剩餘嗰個勞動力，其實都係一個問題。係啊，剩餘嘅而家都唔再係世界工廠。所以咧嗱，嗰個有一樣嘢咧就係產能過剩。係啊，產能過剩咧，因為嗰陣時前幾年咧起樓起得犀利啊！你諗下廣東省起啲樓，唔係佢唔起樓冇得掠嘛。跟住基建咧又犀利。係啊，咁你變咗咪要好多嗰啲鋼鐵廠不停咁樣加大個生產線。係啊，唔停得嘅。玻璃廠你要泵個水泥廠，即係呢啲基建起樓需要嘅嘢咧。嗰陣時加大咗，而家冇得縮㗎。你請嗰啲人而家炒晒佢。唔得㗎，唔得㗎。咁咧就所以呢個產能過剩咧，就牽涉你啲人啲工人點樣安排佢咧？嗱，講翻惠州，其實惠州同呢個東莞都好似，即係話講緊咧20幾年前咧就係好即係好旺盛。惠州嗰陣時係呃晒香港人錢㗎啦，落晒搭係嘛，個個都嗰陣時講緊成千上萬啲人都中晒招。咁嗱，而家你。惠州係咁，唯一又叫人上去即係翻閹啊，閹一次再閹一次，翻閹。喂，好嘢嚟㗎，歷史機遇啊，快啲嚟啦，快啲嚟咩啊？嚟填翻個氹。其實香港都好大鑊啊！香港咧話有1萬億個即係財政儲備啦。咁你整嗰啲咩三跑又1000幾億，高鐵又1000億，係啊。咁迪士尼嗰個又54億5千萬，跟住嗰個亞投行又60億做嗰個叫做咩啊？即係入會費。係啊！哇！你咁樣，你嗰1萬億斬啊！你再投資埋咩大灣區，你死冇晒。即係嗱，你講起呢樣嘢咧，真係今日咧，我聽電台商台講咧，有一單嘢咧，又係好興嘅。即係而家原來咧，香港有一種病咧，叫結節性唔知乜病咁樣。我知。即係有個女人個上完好慘㗎，會話自己唔想死，跟住3個月早幾日嗰陣時死咗啦。佢就個最慘個女咧，又有呢種病。說三個人。全家3個人咁樣咧，即係話原來咧，香港政府係冇幫到呢班人嘅，因為佢哋喺嗰個藥嗰個名單係唔包括呢個病。係啊，好貴啊！以前包嘅，以前咁咧，而家咧話患咗呢啲病嘅人其實唔係好多嘅啫。係呢種病係好罕有嘅，但係咧就得唔到政府嗰個幫助。係因為政府冇錢咩？你起咁多啊？嗰個病人都話講啊，你起個三跑咩？你攞少少錢撥嚟俾佢，原來1個月要2萬蚊嘅藥費。2萬蚊唔算多添㗎，咩標靶藥啲人幾萬添㗎啲。但係咧，佢唔食呢啲藥，慢慢死嘅。佢就買唔起，俾唔起呢隻藥。喂！你嗰陣時梁振英話攞10億去搞個咩一帶一路咁嘅獎學金嚟香港，攞嚟擦大陸鞋。係啊，你去幫助呢啲病人都唔使10億啦，係咪啊？即係你諗下嗱，撥1億俾一個區議會嗰度。所以高永文嗰啲啊，即係
高永文都係。即係本嚟嗱呢啲就唔係即係傾開咧，你話嗰個即係政府嗰啲錢咧，你一啲人就嚟死，好快用晒。呢啲人咧得到呢種病咁慘咧，就嚟死。你政府咧又唔係冇錢去，唔肯去幫助呢啲咁嘅。你成日話要整好經濟，你整好經濟為咩？你整好經濟都係為咗人啫嘛，係嘛？以人為本，本末倒置。講完東莞啊，講廣州。廣州咧，好大喎廣州。廣州咧，其實咧喺廣東省嚟講咧，嗱佢係省會啦。佢個底子厚，係底子好厚。係啊。咁咧就廣州同埋深圳咧都有一個好高嘅地位嘅。係啊。就同隔離嗰啲咩東莞咧嗰啲就唔同嘅。係啊。咁咧廣州咧就係即係其實以前嘅政府到而家嘅政府咧都係要話將廣州咧係即係擴充。將佢個慢慢咧就將隔離嗰啲係啦，省會將隔離嗰啲咧，譬如話將呢個番禺，即係全部都係廣州啦，立埋佛山啊、番禺啊，周邊啲全部都變晒廣州啊嘛。流化啊咁樣咧，就將佢納入一個大廣州咁樣，就慢慢一路向外咁樣擴散，發展將即係廣州嘅發展咧就加大。深圳都係咁樣噶，深圳越嚟越大，擴大埋寶安啊咁樣，一路咁樣擴大。咁咧，我哋睇到一個即係一個趨勢咧，深圳咧擴下咧擴，即係埋香港。唔係深圳咧擴咗步，即係嗰時深圳咧係先俾條脷你先，魚脷係差唔多去成個深圳應將寶安啊去到東莞咁滯。嗰個魚脷咧就係河套。嗱，益你㗎嗱，我而家將個河套唔係，其實錯啊，根本上原本嗰個合約就係我哋㗎。係啦，唔係喺地圖咧，唔係睇地圖，我已經有個合約，蘋果攞咗出嚟有個合約咧，根本上就係我哋㗎，唔係益我哋。如果氹你攞錢出嚟，氹你攞錢出嚟，氹你落單，係我哋嘅嗰個本身，即係有埋咩咩幾多年幾多月幾多日。即係有晒啊！即係睇嘅一個睇到一樣嘢咧，就係即係話廣州同深圳都係同樣一個位置嘅咧，就係咧要將呢兩個城市咧擴大，擴到點樣咧？擴到好似上海咁樣。上海上海真係好似係一個非常好似全世界大城市，好似數一數二嘅。即係佢講佢嗰個面積啦、scale 人口啦、嗰個GDP 啦。生產啦，呢個係佢上海咧就係好龐大嘅，即係大到成可以一個國家咁大嘅。哦，梗係啦，咁咧有好多公司嘅 headquarters 都喺上海㗎。上海係有冇億人啊？梗係冇啦。咁你廣東省過億喎？唔係，你講一個單一城市計啊嘛。單一城市。上海應該係2000萬城市㗎。2000萬。好似俄羅斯嘅聖彼得堡有咁多人口。係。啊，即係。佢要廣東，譬如話廣州同埋深圳要做到好似上海咁大，佢要首先要擴大個面積，擴大個面積同埋咧擴大佢嘅人口啦，仲有擴大佢嘅 GDP 啦。喂，而家深圳嘅 GDP 咧真係追住香港㗎喎，唔出奇啊！深圳因為香港一路深圳而家一路跌一路死緊嘛，深圳嗰個 GDP 咧係咁人哋真係上緊㗎嘛，19000億，咁啊香港嘅 GDP 咧係23000億，係爭4000億嘅啫。咁如果你香港咧一路2400萬嚇，咁你香港一路停咧，咁啊深圳咧一路爬下咧就追到。但係講真啦，大陸咧上海根本就過晒香港有突嘅，問題就係咩咧？爭個法治啦，即係民主大家都冇㗎啦，爭好多。唔係民主，唔係其嗰啲嘢冇乜爭啊，係爭個法治啊！香港仲講個法律啦，你上海咧仲係講緊公安負責㗎，深圳都係啊，所以咧佢就點樣做都好咧，佢爭個法治就等於零㗎啦。係啊，上海咧即係個人乜都好嘅，唯一樣唔好啫就係講大話。係，你影射邊個啊？你上海咧，佢即係 GDP 係好強，係啊財力好強。但係咧，佢有一樣嘢我哋唔可以接受嘅，即係你係法治嘅，你知佢係人治啊，冇得講㗎啦。但係就係佢嘅霧霾同埋佢嘅水污染。